哋移動啊，就唔好用手腕啲骨，當你咁樣移動嘅話咧，咁我哋關節就會好歪咁樣將個圓形轉得勁交俾我哋身體處理下啦。咁之後喎，幫我喺圓形嘅下面3個一咗啦。sorry， 今次係一半，平均一半，輕輕地橫線，中間又係輕輕地十字嘅 cross， 之後喎，再幫我喺個十字交界加個交叉 x cross， 拉線，又係細力嘅，超輕力嘅。好，之後落左邊橫線落啲啲啦，黐個橫線落啲啲，加個咧就線，右邊一樣，我雙下方下。OK， 後面朋友清楚 OK，clearly。好，當你見到呢個 contraction line， 我哋完成咗可以正式落筆㗎啦。咁我哋喺左上方嘅交叉嗰個盡頭咧，轉一個圓形出嚟。呢個係佢眼珠嚟嘅，eye ball，左右各一。如果係左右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畫咗右邊嘅部件先。OK， 咁眼珠想靚啲嘅話咧，留翻個圓面反光點俾佢啦。咁其餘先至入下啦。OK。搞掂。好，之後喎，咁我哋會畫佢個鼻哥。鼻哥咧會喺交叉嗰個位嗰度加個好脹卜卜，好似圓形嘅 C 咁樣。C。係就咁樣啦。好，之後喎，我哋會畫佢個嘴啦。呢個樣咧係微笑嘅，但我想畫佢超古惑咁笑啦，所以我會咧側向右上方笑。但又想佢笑得開心啲又古惑咧，下面幫我拉個 U 字。好，我哋有嘴角嘅，兩邊嘅笑容加兩個括號，好短嘅括號，笑得咁開心，見到條脷又幫我畫小三角。OK， 好啦，之後我哋一齊設計下個 eye mask 嘅窿窿啊。我們可以一起設計一下 eye mask 的那個孔洞，一個 3D design of the eye mask。可以係圓柱咧係三角形嘅，你可以正方形星星啊、火焰啊、心都得嘅。又喺擺上啦，隨意設計，我覺得幾好玩嘅。如果畫咗有唔同款式嘅話，唔一定要跟我呢個好似飯團嘅三角形，唔一定要跟㗎。我覺得可以有咁嘅設計空間都幾好玩，因為其實佢眼珠係咁大個嘅。好啦，咁之後我哋就完成成塊完整嘅 eye mask 咯喎。上面一個有啲扁嘅 U 啦，左上方一條彎線，右上方有一樣，跟住啦右下方，跟住左下方，左右下方係啦。好啦，小朋友應該幾中意呢個 moment 嘅，因為係玩連線啊，我哋將啲線條連埋佢。咁啲布料個 eye mask 係有彈性嘅，所以你可以畫歪啲又得，畫大啲又得，畫扁啲都得。畫咁快，非常好，唔差幾好。好啦，咁我哋畫佢成個面部輪廓之前咧，我哋畫咗個耳仔先嘅，係好簡單啦，將個 C 字加深佢就係啦，兩邊都要啦。不過而家呢個時候咧，佢未聽到我哋講嘢嘅，我哋加埋耳窩俾佢，耳窩附近啦，沿住個圓形畫翻個彎線入翻去，沿住圓形邊畫翻條彎線入去，咁先至係耳窩。好，我哋咧接咗落嚟可以畫佢成個頭型啦。不過記住，耳仔個位幫我唔好畫，就係畫剩低嗰啲空白，我哋嗰個圓形嘅位置。好。上翻去，咁其
會真係一個波嘅，所以你可以畫扁少少又得，尖少少得，係啦，頭骨都可以好 natural 嘅，所以冇 standard 冇標準同冇完美啦，只要記住個耳根個位畫啦。咁我覺得佢咧可以再更加肥嘟嘟啲、可愛啲咧，我個下巴會短啲嘅。即係會比一開始個圓形收翻上少少，咁會更加似個 baby。Perfect。好，之後我哋一齊玩佢嘅髮型㗎咯喎，你哋可以畫啲齊音啊 ，you can design a high hairstyle for him， 係啊，或者係爆炸頭啦，因為成日着火啊嘛，係咪？係啦。咁隨意設計啦，咁我就自己跟翻原著啦，係啦，一個尖塔，係啦，你哋可以畫唔同嘅髮型都得。想啲頭髮嘅顏色有不足，會立體啲咧，即係張氣咗啦。所以我哋咧會髮根位置大力啲，係髮尾位置咧，即係最張嘅位咧細力啲。你只要跟住呢個力度、呢個方位、呢個方向去畫咧，咁就會好真係好似一條條張氣咗，會立體啲。好，最後咁啊，阿 Jack 咧，佢好多特異功能嘅，有陣時佢匿上眼啦咁樣，但係我哋一齊畫佢超級火爆嘅頭啊！我哋畫火焰㗎咯喎，好，左邊一個 S， 右邊一個 S， 上方一個大 S， 係得個啦，你哋可以嘅，細 S， 跟住再有個大 S 畫翻住佢，done finish。你有個線條要修改啦，係啊，啲線條要改靚啲嘅，我哋睇先。喂，點啊？時間超級鬆動啊！阿 Jack 果然係難你哋唔到啊！咁我覺得可以再推眼啲啦，可以再靚啲啦。睇下先，都差唔多幾好，可愛啲、閉啲加啲腮紅俾佢啦，係啊，加乜都得。當你完成啦，喺畫作嘅任何空間簽翻自己名，但你完成以後呢，可以在畫作旁邊，讓沒有